可能唔可以咁樣嚇。咁我同佢合作3次演唱會，但係中間我哋又合作無間啦。我發覺佢真係對音樂事業係好專注，同埋咧係好專業。當佢第一時間攞咗嗰個乜影後咧，我就即刻我同即係我啲屋企人咧就乜喺度喊晒，就打嗰啲短信俾佢。各位朋友，即係我哋嘅香港土製科學威尼斯影后葉德嫻。我俾啲嘢你睇下，480。自己有大我都買飛嘅。你真係有 taste 啦！你冇去睇即係因為頭先好多煙啊，所以咧我戴住個口罩，而家我除咗佢嚇。一樣係冇啊！因為咧，我哋完全冇即係玩嘅啫，即係完全係點我咁一蚊唔見咗。咁咧就阿 Dini 我就 very thank you， 因為今日我朝頭早好晨早都唔知係12點零啦，我 text 佢。佢好嘢，佢6點鐘起身㗎，我哋小心啲呢個台會跌人㗎。好。咁咧就我問你會唔會即係 free jam 一隻啊咁佢一口就話 no problem， 唱乜嘢咁樣？我話 no problem， 咁就搞，咁佢 OK， 咁跟住翻嚟 OK 係咩歌嚟咧？我驚我幫你講下啊，因為我想唱隻英文歌唔知得唔得咧？嚇！我哋琴晚咧就即係琴晚咧就冇咩自己友嚟捧我場啦，係啊，真係好慘啊！即係阿謝安琪同埋阿 Louis 嚟咗嚇，咁啊唱完有冇買飛？咁咧係早啲嘢啊你，咁早即係你3年個演唱會咧，我哋就唱過呢隻歌，我就好中意呢隻歌，呢隻咧就係即係解釋少少俾觀眾聽呢首歌嘅原意係咩？你講。即係就快死啦！咁喺臨死嗰陣時候咧，佢就話 I rather live or I rather love， 即係喺嗰段愛情咧，即係就冇嗰時候咧，譬如即係愛情就嚟冇啊，而係話即係當你有愛情嘅時候咧，即係最好嘅時候咧就見好就收，即係講。即係好似演唱會咁樣，我哋唱埋呢首歌就收嘅。係真係。要唔要罰錢？係咪要罰錢啊？有會㗎。OK。我彈快啲嘅前奏。前奏好靚㗎，唔好咁樣，快晒。
beneath my fantasy. It's best to leave. It's best to leave while I'm in love. I'd rather leave while I'm干嘛？我啱啱洗完兩條衫就即刻趕嚟。你講？做乜？喂，攞下，喂。俾個餅我。對，因為2006我開演唱會嗰陣時咧，佢臨走咧個升降機升到落去嗰陣時咧，下發啲咁樣孖餅啦，即係個個有餅，個個有餅我冇唔得。多謝你，多謝各位，心願多謝各位。幾多錢？咩㗎？哇！你賺晒啦！哇！我哋拉你賺晒啦今晚。